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乜嘢咧？就係掘嗰隻小黃薑，係啦，咁呢個小黃薑係種喺地嗰度嘅，係啦，我有啲係種喺盆嗰度，有啲種喺地嗰度啦，咁樣，地嗰度率先有收成，咁就係啦，種地梗係優勝啲㗎啦，咁樣就所以率先係有收成嘅。大家望一望個小黃薑嘅情況係點樣嘅先？OK，好啦，嗱各位呢個小黃薑啦，咁小黃薑啲葉咧就同竹芋咧真係好相似嘅，係啦咁樣，咁就望落去咧好似咦一望好似竹芋咁樣嘅，咁樣其實就唔係竹芋，係小黃薑嚟嘅。都係有個信號㗎啦。咁如果佢幾時得咧？咁樣啲葉開始變黃，接近泥嗰部分嗰啲葉咧就變得啡啦，即係已經係要收咗佢㗎啦。即係呢個信號話俾大家聽就話佢已經完全成熟晒啦，就可以收成㗎啦。如果就唔收嘅話咧，佢啲葉咧一路都係變啡落去，完全變晒啡㗎啦。依家係適當嘅時機收成咧，就係最新鮮最靚㗎啦。咁樣 OK，好嗱，咁我收俾大家睇。快過晒啦，我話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嗱，呢個係個小黃薑嗰個，呢個小黃薑啦，嗰個葉啦，呢個葉啦，好啦，呢個係竹芋嗰個葉啦。俾大家望咧就最清楚啦。分開望咧就好似一樣啦。但係拼埋一齊咧係唔同嘅。啲紋咧，佢係小黃薑啲葉大塊啲啦。同埋啲紋咧係明顯啲嘅，小黃薑啲係明顯啲嘅，嗰個凹凸紋係明顯啲嘅啦。呢個係竹芋，呢個係小黃薑。個紋咧，小黃薑咧就好明顯嘅，係唔同嘅，同埋大塊啲嘅咁樣。好，咁樣呢個幾樣嘅小黃薑。好啦，各位咁話咁快就掘完啦。我近鏡俾大家望一望先。OK，好，跟我嚟。好啦，呢堆啦，非常之豐收啊！
咁就睇下幾靚嘅小黃薑，幾靚嘅小黃薑，呢啲小黃薑真係靚啊！好飽滿嘅，粒粒都好，即係嚿嚿都飽滿嘅。咁啊，俾近鏡俾大家望下啦。係啊，好豐收。咁啊，嗱，小黃薑係非常有益嘅。咁啊，我拍多條片啊，介紹下大家咧，即係話分享下啦。點樣食小黃薑啊？咁樣 OK。好。咁啊，今日多謝晒大家嘅收睇，希望推介呢條片，中意食小黃薑嘅人睇下啦，中意種嘢嘅人睇下。OK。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